Sydney 同 Melbourne 咧就長期入選10大最適合移居城市，咁啊基建啦、教育啦都係非常之高嘅水平嘅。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咧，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。全世界呢一個問題都非常之大，呢兩大城市咧都好似非常之落後嘅處理方法，係咩呢？就係垃圾回收嘅問題。講呢個垃圾回收嘅問題咧，講起都好笑，因為咧我啱啱嚟到 Melbourne 嘅時候咧，我係有啲奇怪嘅。其實我移民嚟澳洲之前咧，我已經嚟過澳洲，起碼唔記得3程4次旅行噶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都見到街邊嘅垃圾桶咧有普通垃圾啦，同埋 recycle 嘅垃圾嘅。咁嗰陣時我就諗點解咁奇怪咧？淨係得一個 recycle 嘅垃圾，真係冇做分類。咁啊，所有 recycle 嘅嘢都抌落同一個垃圾桶度。咁嗰陣時開頭咧，我就冇乜為意嘅。咁我嗰陣時都係遊客嚟噶嘛，咁啊冇理咁多啦。咁啊到我真係移民嚟到 Melbourne， 咁我開頭係住 apartment 嘅。咁咧嗰陣時我開始就發現啦，抌垃圾咧係非常之奇怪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喺香港啦，我哋會做垃圾分類噶嘛。咁啊有普通垃圾啦，同埋有可回收嘅垃圾啦。咁可回收嘅垃圾都要分膠樽啊、鋁啊、即係金屬啊，同埋呢一個紙噶嘛。咁起碼都係有呢3個分類噶嘛。咁啊嚟到 Melbourne 嗰陣時咧，我住 apartment 咧，直頭係連回收垃圾都冇嘅喎。我覺得點會咁奇怪嘅？係完全冇嘅喎。所有人咧都係將所有嘅嘢咧，就算回唔回收都好咧，都係直接抌落去個垃圾房度。咁啊，直接去抌落去嗰啲大型嘅垃圾車啊嘛。好似一個禮拜會有2日嘅，如果喺 City 嗰啲 apartment。就一個禮拜有2日去收嗰啲垃圾嘅，咁我覺得好奇怪，喂，完全唔使做回收嘅，完全冇垃圾分類嘅，冇理由咁唔環保㗎，咁樣覺得呢一個都係環保係一個好正常啦，而家全世界都講緊㗎嘛，咁冇理由話澳洲，哇，教育水平咁高，係咪？又講到係全球10大最適合移居嘅城市。長期都喺榜上面，我點會咁樣嘅？原來係真係嘅。如果你係住喺 City 嘅 apartment 咧，你完全唔需要理會個垃圾分類同埋回收嘅。咁好啦，到我而家啦，我搬咗出去，離開咗 City 啦。咁啊，我而家住緊嘅地方又離開 City 20幾公里嘅地方啦。咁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啫，即係等於你，如果你係以香港嚟計咧，咁九龍呢一個旺角係市中心嘅話咧，只不過係住喺青衣左右嘅啫。咁啊，其實唔係好遠嘅。咁我而家嚟到呢度咧，咁好啦，終於係發現咧係要做垃圾分類嘅。但係咧係點分類咧？show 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呢3類啦。咁係咩咧？呢3類，黃色呢一個啦，咁咧就係所有 recycle 嘅垃圾，即係唔理你紙好啦、膠樽好啦、鋁罐好啦、金屬好啦，乜都好啦，總之可以回收嘅咧，就係一個咁嘅一次過咁樣收晒。咁我又覺得，點會咁嘅？好奇怪喎。咁然之後咧就係。呢個就係普通垃圾啦。咁呢個你見到咧，已經有啲樹葉出咗嚟，係咩咧？就係你花園會造成嘅植物嘅垃圾，即係譬如樹葉啊、草啊嗰啲咁嘅嘢啦，樹枝啊咁樣都係用呢一個綠色嘅垃圾桶去收嘅。咁喺 Melbourne 咧，每個星期咧就會收1次垃圾嘅。如果唔係 City， 咁 City 嘅 apartment 咧就唔同嘅，有少少唔同嘅，可能因為一棟好多啦。因為如果你高嗰啲 apartment 就係一個星期會收多，好似有2-3次收垃圾嘅。咁我又唔知啊，因為我冇理會咁多嘅。咁如果你好似我咁樣咧，唔係住喺嗰啲 apartment 嘅地方咧，離開咗個 CBD 嘅話咧，咁咧一個禮拜咧係收1次垃圾啦。咁咧就普通垃圾咧就每個星期都會收1次嘅，回收垃圾咧就2個星期收1次。咁呢啲草嘅 garden 嘅垃圾咧就每2個星期收1次，咁樣去收嘅。咁
咁啊收嘅日子咧就按你嘅地區咧都係有啲唔同嘅。我屋企呢度咧就係每一個星期嘅星期五咧就會嚟收嘅。有陣時如果因為公眾假期咧，就會褪遲1-2日啦。回收垃圾呢個問題咧，近排喺 Melbourne 咧就非常之大嘅問題嚟嘅。兩大 supermarket 咧就開始唔派呢一個購物袋，咁購物膠袋開始唔派啦，咁咧就開始咧就俾人投訴。其實咧澳洲嘅居民呢個環保意識係真係比較低，唔派膠袋其實係明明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即係你減少用膠袋係對呢一個地球環保咧非常之緊要嘅。咁然之後咧就係另外再早少少嘅日子咧，就發生咗一個其實算係一個外交嘅風波嚟嘅。係咩事咧？就係咧中國大陸啊，就唔俾呢一個澳洲咧再將佢哋嘅 recycle 垃圾咧就運入去大陸去做一個回收。其實咧呢一樣嘢都係我到5月嘅時候我先知，原來澳洲嘅垃圾回收業咧係非常之貧乏嘅。近乎冇嘅，所以咧澳洲嘅可回收垃圾咧，基本上係運去中國大陸嗰度做回收。咁所以而家呢一個問題咧就非常之嚴重，就係哇大鑊啦！大陸唔肯買我哋啲垃圾啊，咁點算呢？係唔知點算嘅，因為咧而家嘅澳洲聯邦政府係真係衰啲講句係束手無策嘅。咁但係你嘅澳洲人回收垃圾都仲係咁樣，全部抌晒落同一個垃圾桶度，咁點回收呢？你話簡直係需要再教育過。但係你睇下啦，淨係一個膠袋問題啊！哇，嗰啲澳洲居民都搞成咁，喂，你做乜唔派膠袋啊？嚇，我買嘢冇膠袋啊，我唔俾錢㗎。跟住我，然之後咪再去攞過晒啲嘢，跟住再去搞你個 cashier 啊！咁冇錯啦，而家澳洲咧就處喺一個咁嘅問題上面，喺一個環保意識上面係非常之貧乏嘅。相比於香港啊、台灣啊、日本啊，根本上係冇得比嘅。澳洲嘅民眾咧，對於回收啊呢一個議題上面咧，根本上係衰啲講句啊，完全冇概念嘅。如果你話要推行呢一個垃圾分類，每個星期仲要再去細分某一日要收咩垃圾呢，肯定會令到呢個民怨上升啊！跟住係咁投訴啊，然之後又亂抌垃圾啊，又成。如果你問我可以點樣搞呢？呢一樣嘢？我真係唔知，我覺得係需要澳洲人真係好好反思下，點樣去令到我哋個地球呢好啲。同埋呢，其實澳洲咁大啦，大把地方可以開回收工場啦。聯邦政府完全唔諗呢啲嘢嘅，而家淨係諗你哋啲人減少啲抌垃圾啦。咁啊算啦，垃圾呢個問題唔係淨係減少就可以解決㗎喎。唉，今日係同大家講完咁多先。我都要再處理我啲垃圾嘅，拜拜。